大家好啊！6月9號朝頭早，咁就上個禮拜五啦，個恆指輕輕去到阻力位啦238呢個位置有少少回落。咁但係成個大 trend， 我想今日尤其是星期一嘅開始，我想 show 俾大家睇上個禮拜我哋全週嘅走勢係點。咁所以你見到係個低位都核突咗少少。咁但係其實低位我哋又預咗個229係啦，咁佢最後真係226啦最低見。咁撳翻晒上嚟，咁所以如果你係 intraday 你炒即時或者你短炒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幾強嘅一個信號嚟嘅，係成個趨勢繼續上嘅一個 signal 嚟嘅。咁因為上到嚟啦陰燭啦，但係其實佢冇繼續跌落去，係啦，佢反而撳翻上嚟。咁當然個低位係美中不足嘅，如果係開翻喺呢啲位置啦，咁就仲強啲。咁但係 overall 咧，我都會覺得係一個樂觀嘅 signal。咁但係當然啦，你唔會 expect 即係同人都好似我哋之前咁講，如果你要畫出嚟的話咧，我唔會 expect 咧佢畫直上係啦。咁要睇住，始終佢啲上落咧都有少少歐西巴嘅跡象啦。咁所以嚟緊開咧，可能都會個波動比較大。咁所以我唔會預佢直上。咁你會回少少咁下影線又冇得太誇張嘅，即係佢淡一早已經跌咗啦。咁所以我自己會預啦，都係樂觀，但係會向下回翻少少咁少少嘅嗰個地方去到邊度咧？呢個係期權倉位啦，向上睇24,800啦。咁所以我向下，我覺得佢可能真係 hit 淡即係差嘅嗰個情況落翻嚟232再上翻去都冇話唔可能。咁所以就算真係落到嚟232，其實都已經好去到呢啲位噶啦，係啦。咁再撳翻晒上嚟係有可能嘅。咁但係我覺得終極咧，我都係向住唔好話終極嘅，終極有好長線中短線啦，我都覺得佢上248啦，甚至乎下個禮拜上到嚟企翻穩上面呢啲位置嘅機會係有嘅。咁我哋而家倉位都比較係高啦，咁所以亦都係啱啱講係比較差嘅 scenario 啦。咁我會守呢個裂口位啦，裂口支持啦。咁好嘅情況係點咧？當然係直接上啦，但係我唔會預下咁開心咁樣上噶嘛，係啦。plan for the worst, hope for the best。佢真係落嘅咪慢慢減，慢慢再減咯。同埋佢真係回落嚟的話，相信呢個 watchlist 倉位上面都好多嘅股會有唔同嘅，係啦，會有少少調整。但係 so far 暫時都仲係so far so good 啦，叫做係啦。香港 sector 咧，我想 show 俾大家睇，基本上大部分嘅股啦都係上噶啦。但我諗唯獨是如果你睇例如恆指咁樣，我諗最大異動咧見 top 嗰啲啦，係藥我哋 miss 咗啦，我哋都要好透明。藥我哋係追唔到咁我就有加咗隻啱啱隻655啦，係喺 watchlist 度。連續兩個 bull flag set up 我都入唔到。跟住其次咧，其實你見到啦1398啦，呢啲我哋冇講嘅，其他啲全部我哋都有講嘅。突然之間1398飆上嚟啦，3968啦，939啦，係啦。內銀咧係上緊嚟嘅，內銀係仲好過最近你上呢一個禮拜嘅升勢係仲好過我哋入咗嘅，反而我哋入咗嘅318係啦，港交所你都係咁飆上嚟嘅，呢一轉咁樣升上嚟，咁帶動唔少嘅。咁有啲咩咧？咁其實因為你6月份咧唔會有啲咩減息嘅啦，其實你5月份降準講咗，今5月份降準嗰口其實已經係派息。5月份嗰口其實都係唔錯嘅升浪嚟嘅。咁呢一轉再夾上去啦，睇下啦，嚟緊其實會唔會有啲乜嘢嘅我哋叫政策信號啦。咁因為係好明顯地內銀唔係一個高 beta 嘅 sector， 咁但係突然之間上個禮拜嘅走強啦。會唔會有啲咩其實後邊嘅政策出緊？因為最近其實咩國務院又咩大陸金融委其實好多都開始強調支持銀行對實體經濟嘅嗰個support， 好多刺激措施，好多嘅基建融資好多呢啲嘢開始出緊嚟咁，同埋咩地方最重要，我覺得係地方債嘅嗰個處置機制係啦。呢個係減輕內銀嘅嗰個資產負擔。咁當然啦，睇下會唔會有一啲嘅政策扶持啦，我哋睇唔到嘅暫時，因為你睇新聞未有任何什麼嘅公佈出咗嚟，咁但係個股價咧係好明顯地大成交咁推咗上嚟，咁就係啦。咁所以尤其是金融啦，咁我哋係滿倉晒2注大注再加
一個 call option，咁當然 call option 就唔係好靚仔啦，就係2318暫時啊，咁啊但係反而中人壽反而仲要做得唔錯嘅，呢個都係嬲嬲地嘅。咁啊中人壽做得唔錯，企穩嘅，咁啊966就挑戰緊啦，係啦，咁所以暫時我就隻 call option 咧就暫時仲未話入價成啊，未突破添，咁啊逐關去慢慢hold 住啦。咁始終我哋都係嗰句啦 ，call option 啦係搏嘅啫，咁啊搏呢度嘅低 IV 啦，一下子爆上可以食嗰個 double 嘅回報啦，同埋少少注碼就走去做到呢個槓桿。咁所以呢個就係我想講嘅嘢啦。咁1787可能要留意啦。另外因為黃金咧上個禮拜出完飛龍之後啦。咁數據我唔講啦，咁但係佢就冧咗落嚟，因為我唔想太 drill 落去啲數字上，我哋變咗跟車太貼。咁但係個大方向上，反而 Bitcoin 咧係呢一轉係跑贏添，係啦。咁weekend 佢仲咁樣嘅企得到，咁所以係咯，如果冇貨的話咧，其實連呢個位置企得穩1600010,066,666啦，係啦。咁其實呢一個跌穿嘅 X 位啦，咁上次係企唔到嘅，咁今次睇下企唔企得到啦。咁企喺度都值得去加翻少少貨啊，咁啊但係睇下會唔會佢打到個頭肩底咁樣嘅 pattern，咁就所以比特幣要加住啦，我都會 intraday 提多少少，但係暫時呢個位係一個射程範圍嚟嘅，咁呢個大家可以留意。咁係啦，今日講到呢度，咁聽日同一時間再見啦。咁暫時指數走勢上我都係樂觀嘅，係啦，持貨都比較重嘅，係咁聽日再見啦，拜拜。